咁喺近呢100年嘅體育界裏邊咧，有一個名詞咧就經常俾人提到嘅，咁就係呢個muscle memory 肌肉記憶。其實咧呢個名詞咧就絕對唔準確嘅，甚至即係都幾誤導添。如果肌肉真係會有記憶嘅話咧，咁我哋應該可以將Tony Hawk 個頭斬咗落嚟，然之後咧駁啲電極喺個身度，然之後咧佢都照樣跳到 Ollie 同埋跳到 Kickflip 咁樣噶啦。咁呢樣嘢有冇可能咧？咁梗係冇啦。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你嘅撞板中年默思咁因為俾人投訴過眼鏡反光，所以而家連眼鏡都除埋，咁我睇唔到貓字。咁今集咧就係要拆解呢個肌肉記憶嘅迷思。咁咩係肌肉記憶咧？即係有啲動作咧，如果你不停重複咁做得多嘅話咧，你嘅肌肉咧就好似記得咗呢個動作。咁當你做嘅時候咧，你所需要付出嘅專注就越嚟越少啦，同埋你嗰個動作做得越嚟越純熟啦，好似諗都唔使諗咧就做咗出嚟咁樣啦。即係大概100幾年前，大家開始研究呢個motor skill 嘅時候咧，咁就出現咗呢個字啦。咁淨係喺 intro 嗰度講咧，呢個名咧係非常之咁錯嘅，因為咧肌肉係唔會有記憶嘅，人嘅所有記憶咧，其實都係儲喺個腦嗰度嘅，即係我哋所有嘅隨意肌咧，都係由個大腦控制啦。嗰個路徑咧就基本上係 cerebellum、medulla、spinal cord， 跟住落到去嗰啲咩soma、axon、dendrite，然之後先落到去嗰個 muscle 嗰度嘅，即係所有由你意識去控制嘅動作咧，都係用呢個大腦去做嘅。咁其實我哋大腦嘅感知咧，佢任何時候咧都會知道你啲手腳放咗喺邊嘅，即係你就算你起身俾張被俾啲貓俾啲狗擲到隻手腳痹晒咧，你都會知道我隻手擺咗喺邊個位，隻腳擺咗喺邊個位，唔會絕對唔會話唔知你隻手腳自己瞓咗去邊，或者喺咩位置嘅。即係當中你手腳嗰啲 feedback 翻嚟嗰啲資訊咧，咁咧亦都會係當一個信息咧咁樣傳喺你個腦袋裏邊嘅。咁如果有個動作你做得多嘅話咧，佢就會由呢個短期記憶裏邊咧就放咗入長期記憶裏邊。咁當佢放咗入長期記憶之後啦，咁你就諗都唔使諗就做咗出嚟，即係好似我啲咩練手好似練一手攤手呢啲咧，就基本上入咗長期記憶㗎啦。正確嘅名稱咧就應該係動作記憶或者動態記憶 motor memory。咁點解要講 motor memory？就係因為好多人咧就俾呢個肌肉記憶呢個 term 咧就誤導咗嘅，只會令到佢哋自己身心疲累又攞唔到佢哋想要嘅結果嘅。即係有啲運動裏邊咧，佢哋好中意講呢句嘢，就係呢個動作你重複1000次啦，咁到時咧你就會攞到個巧妙噶啦。哇！呢啲咧絕對咧係害死人㗎。咁呢個動作記憶係幾時先應該用嘅咧？咁就係當你學識咗嗰個動作，嗰個動作達到咗你所需要嘅結果之後咧，嗰陣時咧先開始用嘅。即係講翻滑板啦，咁可能你喺塊板上邊撲板1000次，嘗試喺嗰1000次嘅撲板裏邊咧做啱呢個動作。咁呢個咧係一個摸索。咁摸索有咩問題啊？摸索就係你可能跳完1000次之後，你個動作真係錯嘅，結果你跳完嗰1000次之後，你反而形成咗一個壞習慣。即係我哋踩板咧做動作咧係為咗完成個 tricks，而唔係做嗰組動作當你做完嗰種動作，個 tricks 唔收喎，咁嗰組動作有冇用啊？冇用啊！咁其實咧你做咧攞嚟自嗨嘅啫。即係你摸索一個動作唔係唔得，但係咧遇到樽頸嘅時候咧，你應該要改變啦。你應該係揾出你正確嘅動作，你先至咧去重複練習。嗰陣時咧先至需要呢個build up 呢個 motor memory。
我聽過甚至見過好多人就係信錯咗嚇咩肌肉記憶呢樣嘢，即係你以為呢個動作每日做1000次咧，你就可以揾到個巧妙，其實唔係嘅，完全錯。咁咧好多人就係因為喺呢啲無謂無意義嘅練習裏邊咧，整親自己啊！咁因為始終重複性嘅動作咧係好容易勞損嘅，無論你嘅關節又好啊，肌肉又好，同埋你嘅肌肉係需要時間休息啊、瞓覺啊、regrowth 啊、regenerate 啊嗰啲噶嘛。咁如果你唔俾足夠嘅時間去操勞得佢太犀利咧，佢係會勞損啊，係造成反效果嘅。咁尤其是我哋啲中年版友，喂，你副身體都唔係話非常之咁 optimal 嘅狀態㗎啦，咁你仲要幫自己增加啲勞損，咁又或者係花啲時間喺幾千次無謂嘅動作裏邊，咁樣係學唔到 trick 嘅，咁樣咧只係會浪費你寶貴嘅時間嘅啫。咁所以啦，當你遇到樽頸嘅時候，上 YouTube 睇片問人，又或者試一啲新方法嚟到去摸索，唔係一路重複錯嘅動作500次、1000次咁樣咧，即係咁樣學 tricks 嘅方法咧，就只係 for 後生仔有好多時間即係個身體regenerate 得好好嗰啲啊。咁中年嘅版友咧就千祈唔好浪費時間喺呢啲咁嘅無謂嘢上邊啦。咁另一個 motor memory application 就係因為我哋所有嘅動作咧都係由你大腦裏邊嘅發出啊。當你收咗一個 tricks 知道個 tricks 點做啦，咁咧呢個時候啦，當然你可以即係每日花好多時間落去練習，即係將嗰個 tricks 變成一個motor memory。咁但係你知中年版友，喂，有一日可以有幾多時間踩板？唔係好多嘅啫嘛。咁當你冇得踩板嘅時候，你可以點咧？其實都有辦法嘅喎。咁就係呢個mental training 啦。拳擊裏邊所講嘅咧意象訓練，即係喺動漫裏邊講意象訓練最誇張咧，咁你應該係睇翻範馬刃牙嗰啲啦，即係靠佢個意象咧就想像個對手，咁嗰個對手咧甚至唔係人可能係一隻恐龍可能係一隻螳螂嗰啲，咁當然呢啲係誇張啦，但係意象訓練咧喺即係真實嘅體育界裏邊咧係經常會用到嘅。咁由於我哋所有嘅動作啦都係由呢個大腦裏邊發出噶嘛，即係如果你個大腦發出嗰個動作嘅指令，而只要嗰個指令你唔實際做出嚟咧，其實咧你係任何時候都可以練習到嗰個動作。咁當然瞓覺嘅時候冇練啦，瞓覺就應該係集中精神瞓覺。即係翻去我哋上一集嗰個啦 ，eat skateboard、sleep skateboard、shit skateboard。shit skateboard 嘅正確意思咧就即係話，當你去緊 toilet 嘅時候，你都要諗緊嗰個 tricks 咧係應該點做咁呢個咧就係shit skateboard 嘅真正用意啦。即係當你踩唔到板嘅時候，你都要諗住嗰個 tricks 應該點做，或者係腦內模擬點樣去做嗰個 tricks。意象訓練咧就絕對可以幫到我哋啲中年嘅大忙人啦，去練習呢個滑板嘅招式啦。好啦，咁今次就係咁啦。咁記住啦，肌肉記憶咧呢個嘢咧係錯嘅，係應該係 motor memory、muscle memory。記住所有嘅練習咧係要你好正確咁樣做到嗰個動作之後咧先至開始嘅。即係如果有人同你講，喂，你喺塊板上面跳1000次咁你自然會捉到個竅門㗎，因為你練成個咩 muscle memory 咧，嗰啲咧記住嗰啲人係 bullshit 㗎，如果係教練嘅即刻炒咗佢啊。Otherwise 咧即係好似 muscle memory 咁，即係習非成是咧，咁咧你之後要消除翻呢個壞記憶咧，咁你就好麻煩㗎啦。好，今集就係咁多，咁下集咧我哋就會講呢個滑板教練啊，拜拜。